其實講真，我已經諗定咗呢架車係會行555啊，琴晚佢因為話行962X 956㗎。係啊9150都係啊嘛，9150都係啊嘛，所以其實我已經諗定咗呢架車係會行555。係咯，我都做啊，其實。我都估到佢唔錯咁樣。不過要200蚊。我而家都估到幾蚊。手。算好似都應該差唔多，唔係有機會差到嘅。佢呢度差唔差到咧？唔係我大不了咪攞我尿袋出嚟咯。6199行 D3A 啊！嗯？哦。因為回程喺呢度做總站㗎啦。係。咁啊。因為回程喺呢度，回程喺呢度做總站，回程係和田總站。順便擺呢個旅遊巴喺上面，順便擺呢個旅遊巴，佢點樣上到去啊？呢度有路上到去。呢度上嚟嘅旅遊巴。疏。擒下燒機啊！唔係，可能呢個方向係咩㗎嘛？我都係人生第一次坐55。我都係第一次，我都想試好耐啊！我買台55。禮拜一就唔使翻。嚇！你禮拜一唔使翻？係，我禮拜一唔使翻。你做咩事啊？教師發展啊！哦。我琴日又唔使翻啦，運動會完咗之後之後嗰日唔使翻係咯。係啊。我都係咁，但係教師發展我就唔知幾時啦。12米車嗰啲架。唯一嘅12米車，即係新車嚟講咯，就係佢咯。我覺得咧去到個橋啊，可能咧有一大班嘅小紅書啊，等緊50個。小紅書？唔係，應該等50，佢唔係等55，因為佢55今日50啊，50我就講。一定50啦，50車佢哋去旅遊地點。我估佢55咧變全日咧，其實係想俾嗰啲 B3嗰啲人轉嘅，一定係嘅。對東九龍消費。呢個係城巴同九巴鬥嘅一個嘅卡牌嚟嘅，50同55轉 B3X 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咁九巴係 B1 之後仲有咩 ？B1 再轉咗8X，係咯。我之前我想講我上個禮拜6我坐200X 10年基礎200X，我竟然係唔爆，個滿都冇。有係令我有啲意外。前後2班車都頂晒閘，係得我哋嗰班車就。真正車海戰術。冇啊！佢本身開12分鐘一班嘅，但係佢直頭加密到去10分鐘一班嘅，好多時都係咁㗎啦。因為見到巴士行大啊嘛，有得幾密。見到有架299講到啊，上次呢度有架車擺嘅。勁多隻咯，連埋嗰隻。即係連埋咩 AP 又擺埋入去 AP 咯 ，A 有藍又有紅 ，AMN 都擺咗入去啦。棺材 man， 即係 Berkov man 啦，又有單車啊嘛。Morgan man 我唔知有冇。2019年嘅時候擺咗部新巴嘅里蘭，即係 Dennis Condor 入去。佢咩？佢個 prefix 係咩啊 ？VA、DA 定 LA 啊？唔知喎，但係總之佢就係 T 咯 ，T 嚟嘅佢嗰個 T 吧 T13咯，佢嘅 number 係。你睇 Google Map 2019年啊。T13咩廠？然之後咧，再睇翻最舊嘅喺嗰邊嘅 Google Map 嗰個街景。應該呢個。好似係呢個。你呢個係 FS399。之後仲有一架係我睇翻最初期有架 Google 車入嚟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嗰度係寫咩咧？哦，城巴蘭嚟喎，呢個係。但係佢新巴式嚟喎，唔知嗰度。咁可能係 LA 車嚟嘅，可能。佢呢個 show 係城巴蘭。城巴蘭但係我睇翻 Google Map 佢嗰度咧，佢係話新巴式嘅。
有得回程首航，每程首航1點咯，係1點㗎。英國碼頭1點啊嘛。1點嗰班車唔知會係點咧？有東一段啦。唔係，因為今朝因為佢呢架車佢唔係做頭班啊嘛，呢架車唔係做5:05頭班啊嘛。即係如果假設係呢班車一陣間唔係喎，大食鬼開咗咯喎，前面嗰個大食鬼可能有機會前面嗰個大食鬼做咗。咯，係咯。咁但係咁嘅話，有機會到動物園。係咯。嗱呢度咯。依架。我唔好意思， T10 啊 T10啊疏，好似嗱佢呢個嗱新巴嚟啊呢個，但係佢內籠可以全部齊晒喎其實。C458。哦 VA 啊佢，即係個步驟冇聲喎佢。有得校聲嘅，但係有成巴嗰啲有得教。係咯，但係佢安嗰度有得教。硬係都唔校嘅。唔係，佢試下 H3、H 即係 H 線嗰啲唔教嘅嗰啲。成班人一定都唔知咩事啦。成班人一定其實講真，啲人係咪真係會聽咧？齋睇啊！係咯，佢唔會，佢係咪真係會聽嗰個廣播咧？係聽嘅話先算啦，但係我好大機會佢哋都唔會聽嘅。佢嚟睇風景啫嘛，啲揸人。我幾班友都係過嚟睇啊嘛，唔係聽佢過嚟睇嘅。係咯，其實都唔使知嗰度係咩㗎啦。我想講啦，我之前坐50號啦，黐線啊！個唔知係咪有啲小紅書嗰啲人啊，拖住即係拎住行李上車啦，跟住咧好搞笑，佢冇鎖好個行李碌嚟碌去啦，跟住個車長一到尾股就發火鬧嘅，發火衝上嚟鬧嘅。都話喂喂，之後我擺咗上 YouTube 㗎啦，你可以睇下。channel 咧 channel name XE2024。2024。XE 疏。EX2024。XE20，即車牌啊嘛係嘛？呢個最頂呢個啊嘛。呢個係。睇下先啊，睇下先啊，一路碌係咁樣先啊。我咁啱啊！我前日就係有去 H20。我咁過。我哋冇，就算我哋坐嘅都唔敢坐。唔敢坐。唔敢坐嘅原因係咩？呢個。太過短咯。唔係喎，都行咗40分鐘，都行咗45分鐘。因為廣東道好塞車。其實觀光巴士呢啲我哋唔敢坐，因為太貴。就算我俾得起嘅，但都係要睇一條走線啊嘛。其實咧，我睇片咧，我係即係每一冇 WiFi 嘅情況下睇片咧，我係最驚嘅。唔係我呢個打數據。因為我老豆同我講話咧，睇片用數據係食得仲多嘅。唔係城巴啲車。呢架車好似應該冇啊。唔係九巴嗰啲又有嘅。係九巴有嘅，但係城巴啲。九巴團廠嗰啲。唔係喎，而家有嘅呢啲。我連咗佢哋睇先，我因住食晒數據咧，之後又俾我老豆鬧啦。反正我熟㗎大把。九巴佢哋啲免費 WiFi 無限用咯，但係城巴就得2次喎。係啊。記啦，九巴我連 iPad 嘅基本上要。咁我變相我拍片嗰陣時候都可以睇 iPad 啊嘛。係。方便就繼續睇。冇乜人喎好似。即係好塞車我哋。都有啲人。呢度有城巴仔，跟住幾十。
你當時講50號啊嘛，係咪？係50號。anyway 即係我 channel。哦，好得。到時我用其實呢個 channel 我係幾時成立咧？係49M 守韓人嘅時候就整嘅。哦，我就好早啦，我基本上我5年啦，我都有5、6年經驗。我2018年有嗰個，但去到2021、22年開始就最早開始多。我 friend 我老 best。但我嗱，雖然而家拍親嗰啲全部都係好多都係巴士嘅，但係我呢個 channel 就開始嗰種主要其實係做鐵嘅，唔係做巴士嘅。開始嗰陣，而家就多啲巴士咯。你有冇玩過 OMS？ 啊？你有冇玩過 OMS？ 冇啊！我有啊。其實我都差，我唔係全部車都有嘅，我有好多咯。我有埋巨龍啊呢啲咯。不過唯一嘅香港地圖我有咩就係西九龍咯。你哋去啱啱上過嚇？你啱啱上過咩？冇啊！而家近排城巴向北發展啊先。不過我想講呢樣嘢佢標語啦，我想講咧33X已經算係近年城巴喺港島開拓嘅市場。但你都睇到33X本來係新巴士，你而家全幾乎係黃巴佔領嘅，而家係長期驚喜啦而家。我本身仲以為33X以前係黃巴黃色分佈。其實唔係啊，佢新巴嚟本身係。其實真係嘅33X算係跟到城巴喺港島開拓嘅新市場。其實逢親呢家城巴有啲線變咗全日咧，即係新巴線咧，例如33X咧，新巴線啊嘛，之後啊就變咗全日，就變咗做長期驚喜，即係變咗做城巴線啦。跟住話咩快人一步，全日得快。但係之後點知原來係慢人一步啊？唔係，其實佢主打嗰啲客咧，其實係瑪麗醫院啲客嘅，佢唔係做數碼港，佢做瑪麗醫院。數碼港嗰啲都不如坐30X 去金鐘轉啊嘛。 30X 我聽30X 可能係仲更加快人一步。係啊。30X 先真正快人一步，我個人覺得。即係30X 你諗下，我真係智庫又唔平，華府又唔平，真係數碼港之後直接同你直踩過打一嘢係真係直踩嚟嘅。但係講真咧，33X 我係未試嘅，但係30X 我去33X 我未坐，30X 我已經排咗耐，但係未出嚟。我30X 真係試過由金鐘坐到尾站。哇！你諗下話城巴條30X 同埋九巴條30X 嗱，我住黃埔，我可以保證你30X 佢真係要執下，真係。但係其實30X 咧，我試過荃灣楊屋路街市上車40分鐘嘅喎。太慢啦，港鐵再快啲，港鐵30分鐘。都係啊，你去荃灣西站近㗎嘛？其實我住青衣嘅，西鐵站我坐翻43標翻到屋企嘅。喺繁忙時間我可以坐49A 翻嚟。哇！真係你諗下喎，城巴條33X 就咁鬼快，九巴唔係城巴條30X 就咁鬼快，九巴條30X 就咁鬼快。我一直喺度諗緊，即係點啊？喺度懷疑人生就喺度問我。咁你個 X 係咩意思嘅？你 keep 你呢個 X 係咩意思嘅？唔係嗱，前面嘅中金港前開咗九巴就開埋個33X，得兩者嘅33X 都有共同點。如果個33X 再慢就俾成班個33X 嘅話，咁仲更加仲賴嘢啊！真係。但我想講嘅，佢係即係講九巴開條33X啊，喂，到底係咪真係大過33㗎？定係成件事本我唔知㗎啫。但係佢個33X 好明顯又會係繁忙時間㗎啦，逢親一開呢路線就係繁忙時間。但你通常啲新道路通車好多時開嘅路線都係繁忙時間。次都係繁忙時間。除咗屯赤隧道啦。屯赤隧道係另一回事。A28X 唔係 A28X 得呢條俾你坐㗎咋。係咯。A28X 都唔係全日。唔係佢咩晨早路線嚟嘅呢個。係啊。因為繁忙時間路線嚟㗎。你基本上你近年開嘅新道，除咗屯赤隧道之外，有邊條即刻有全日巴士行㗎？黐繁忙時間時，我想講唔使玩啦，係咪？即係要等半年。嗱呢條佢55係幾多年開嘅？我查翻。好似係2022年開嘅。係啦，用咗3年先叫全日，50都用咗。50可以勉強算全日咯。但佢幾時變咗全日咧？但近年來即係一開即刻全日嗰啲咧，就即係城巴嚟講應該係殘舊嘅，應該
叉九係一開即全日嘅，應該係。七九 X 咩啊？ 79一開即刻全日咯。哦但七九 X 佢係唔係啊嘛？ 79X 唔係79X係仲你邊差啲？你到底話邊啲九巴邊啲係近年嘅邊啲一開嘅？ 19咯，19。啊係都係600。 600佢都係加時，都加時啦，換全但佢都用咗半年去到咩咯？算係咁。1960系列又話加班照做，即係照做嗰啲繁忙時間特別車，跟住有群主線開刀嘅去加班啲繁忙時間，好似咪960B 又加班啲10分一班車，跟住960S 好似就加提早頭班。係，跟住就唔知係咪加到去7班車定唔知8班車咯？但係其實我唔，但係佢有啲即係啲咩960P 嗰啲，你有冇大風扇？960P 嗰啲佢係好似唔知係有邊一日咧，晏晝時段最有車嘅。係960P 逢星期日晏晝時段係仲有車嘅，晏晝1點咯，尾班車。但係佢回程又冇車，我查過。其實老實講960P。又係喺街邊，即係中途停客嘅都係。冇可能係因為個總站。咁啊，即係一個好大可能就係佢總站冇位咯，即係天后咁嘛，天后總站冇位。唔係你銅鑼灣維園咯，你開唔到，你諗下你飛林明道934，佢都要喺路邊開。維園你覺得會有位俾你開？哇！呢個唔係一係就冇有，一係咩？其實好大機會都係冇有嘅。好大機會都係冇有嘅啦。或者咁鬼熱嘅一次。冇可能。我呢個位有少少嘅，有啲風吹出嚟嘅都話。哇！真係九巴啲 AI 嗰啲報站聲咧，真係頂唔順。有啲同一時間有啲陽光群島嗰啲 feel 個語調咧，個語調真係。好奇怪喎！佢新嗰個中文，佢新嘅廣東話聲咧，佢係 AI 聲，但係英文同普通話嗰啲就仍然係人聲咯。係咯。好奇怪，唔知點解。城巴近年有啲報站聲都係咧，嗰個下一站個語調係變咗㗎。下一站但其實城巴嗰啲都用 AI 聲嘅。城巴有，我都知道魚巴個 AI 聲係真係恐怖少。魚巴我係冇乜，佢報站聲我冇乜點聽過。嚇？冇電？我撻唔到喎。哦，飛站。唔係啊，佢用呢一隻喎，你有冇呢隻線啊？咁我帶呢個出嚟咩？我想講我咧，我琴晚叉咗，琴晚臨瞓覺前叉。我想講我呢個坐即係我因為坐960線，哇行咗差唔多2個鐘，坐差唔多2個鐘啦。嗰啲係咪有講過話邊條969線變行青嶼幹線？冇聽講過。我之前改道地係咯。哦，962係改到962線啦。但962好奇怪喎，但係聽落佢名又似一啲全日，但係知道點知原來佢繁忙時間。我逢親每次翻學坐42時都見到962飛過啊！嚇？喺邊度飛過？樓下嘅長青隧道咯。因為我坐42翻學，我行南橋啊嘛，南橋隔離就係長青隧道嗰度。有冇見到 Fly 啊？嚇 ？Fly 啊，我見過咯，962X 我見過。我就錯過962P 行，即係 Fly 行962P 嘅。A 車行咗一個。但佢應該係 order 嗰啲咩 A11、我唔知喎，呢個行全日嘅話，點成班友衝過嚟動物園咯，真係。嗱，你唔好嗱962系列即係9乜系列、9596系列就有啦。但之前有人影過307。我想講佢呢個位冇窗簾係有啲麻煩。窗簾？你呢個位冇窗簾嘅。冇窗簾係麻煩。九巴唔係九巴都冇啦。仲有 V6P 有咯。同埋有幾架 V6X 都有。係。但係嗰啲都係後來加裝啊嘛。後來加咗嗰啲好啊，因為始終唔使行死你拉落最底。但係其實佢嗰啲都係間中之前佢借俾龍運行龍運借車。而家嗰啲係咪還翻俾九巴嚟㗎？
還翻俾龍華嗰啲 V6 P 都還翻俾佢，係唔係啊，即係價值嘅。之前 V6X 佢借俾龍運啊嘛，即係龍運之前應借 V6X 該就有還㗎，因為始終佢而家有復古嗰啲。係啊，但係佢嗰隻復古，我覺得好唔 match 啦，其實即係唔配合啦，即係唔太好嘅樣。我寧願咧，即係點話佢哋噴翻通天巴士舊即係84系列嗰啲塗裝咧，我覺得呢樣嘢我而家龍運已經冇龍運嘅味道啦，你明唔明？冇龍運嘅龍運係，即係啲話冇 feel 嘅龍運車咯。係啊，你話一陣會唔會清？錯唔錯翻？陣間再錯翻會場。咁都唔係我揾團廠行清啲先啊嘛。哦，即係你今日想走入清嘅。係，跟住之後就哇！我觀塘碼頭附近有間冰室喎，喺嗰度食嘢食嘢。我哋食我哋食咗嘢啦，我哋食咗嘢啦。葵芳食完嘢之後飛過嚟。通常拍片都會睇下呢度嘅事，即係啲續集嘅事真係特別拍片真係有時候你。多睇下嗰堆 V6X 邊壓縮得嚟。但係禮廠啦，建制你唔使玩啦。禮廠建制唔計，淨係要團，尤其是係 V6X 度頭。好啊，即係意思仍然冇反應。你要睇個熱表，可能有啲做41A有啲可能好多嘢㗎嘛。嗰個拍片啊，我真係拍片啊！哇！我想講，我話聽我拍片都拍最長嘅，呢個就係969 C 分嘅28，都係各自都行咗1個鐘頭54分鐘。我快啲喎，但係你諗下，我坐嗰班969 C 嘅最直接嗰班次，即係7.3分有。係啊，你嗰度係冇反應，我仍然都冇反應，我仍然都係4.4。一間做嘢。咁我查到呢啲啊。唔係。呢啲係你 check 咗有草相對係咯，你 check X 42同埋42，其實你咁樣你去列表嗰度好過啦。佢列得到啊？冇啊，列表嗰度啊，我上次坐的士40年先有2禮拜先坐風筒牌。我哋嗰年即係咪我哋都有個風筒㗎，我哋有5個咯。WU 好似唔知咪679係咪？我唔肯定。5639係5639，總之係有領蓋。係，有啲有領蓋，我唔知點解，係有領蓋。我都唔知點解佢有啲係仲未拆嘅。嗱，我睇過化證。哦，冇乜嘢仲有咩事？炒車。唔係炒車嚟㗎。好彩，係咪呢啲係屯門人嘅受苦啦？即係好濕㗎嘛。好大機會都係炒車嘅。好似濕喺度。竟然呢一架你 can't park there sir，你 can't park there sir。仲有23分鐘以下就過呢度啦。深井啊！我哋即係點啊？飛緊咧都屯工嘅時候，隔離汀九橋啊，我見到哇塞到你阿媽都明得。我哋係要行汀九。我係跟住染白啲咁行嘅。係啊，我想講話23分鐘嚟呢個位，你試下如果染白啲、染夠啲23分鐘，可能轉車站嘅話，唯一嘅兩架新電掣就係呢兩架咯。呢啲都係沙田廠調過嚟嘅。全廠食晒啲 V6X，一架都唔會。唔係肯放嘅就係210新潮。嗰個係U 比 L 嗰個係。你試下，如果佢落咗新潮港，睇下佢會唔會仲有喺？如果佢就變翻 U 我就要過去田廠嗰啲殺人㗎。喂，可能咧 V6X 遲早已經變團廠特產㗎啦，即係同 Man 一樣㗎。大佬啊，德國嘢咧全部都係俾嘅屯門廠咧拿走晒喎，一架都唔留。嗱 AP 咧例外啦，因為 AP 佢之前有啲係 L 啊，不過全部都行104。唔係，但係聽講話好似得屯門廠嘅先識整啲德國嘢啫嘛。可以聽講話就係得屯門廠啲人先識整德國嘢，得屯廠啲人先識。但係 L 104嗰啲 AP 嗱，屯門廠之餘，佢仲要係齋屯門總廠，佢唔可以做天水圍分廠。係啊。係一定要屯門公路，唔可以同南水。但係講真咧，佢乜嘢即係點話乜新車都俾全部都俾屯門廠攞走晒，即係點解一架都唔留？算啦，過多8年10年，佢哋又係要掉出市區。
大佬，我哋就住地方就係 L 廠㗎，就嗰啲大佬話 L 廠㗎，就係佢啲車就窮到你阿媽都唔認。唔係，我覺得過咗12、8年肯定掉咗去290啊、42C 嗰啲嘅。你諗下嗰啲車都已經老啦，嗰啲 UE 牌嗰啲 Wolf 都掉晒去42C、290嗰啲。嗱，大家車都老啦，係嘛？我哋要新鮮。你咪 UE 牌Wolf。UE 9558我哋有啦，其實前A3 ATE NUW 1咯。我記得我最深刻，唔係，我記得有部 Wolf 係幾好嚟嘅，6572 VR 因為其實咧，我哋 L 廠都有一架 Triumph 車，知唔知邊架 ？TL2141啊，係279X 往上水站，間一班次嚟嘅都係。俾人轉呢個轉火車去羅湖啊，或者落馬洲。北上跟住我哋青衣區嘅北上就有邊啊？我哋天水圍嘅就 B1 BEP，我係279X 轉火車。就唔係276A 咯，我屋企樓下咋，淨係。我哋就算北上啊，我哋點都一定要即係行路咁，我哋點都一定要279X 轉㗎。我哋就唔使嘅，我哋又有專門嘅北上專線。我唔知點解咧，冇一條口岸路線啦，係直通去九龍嘅，全部去新界。好似唔知有運吉嚟嘅，唔俾開話市區，因為有跑狗。咩啊？有咩啊？跑狗，咩意思？明跑狗？直通巴。哦，直通巴。但講真啦，直通巴咧，即係我有個老師就同我講，中車試下啦。我有個老師同我講話咧，最遠都邊度有中車？個老師同我講話咧，我上次去澳門嗰陣咧，我唔應該搭直通巴啦，俾佢 scam 咗啦。佢即係可能係分鐘咧，你搭金巴轉 AC 可能會平你搭直通巴嘅。係啊，喂，其實我真係有個講到偉覺得好矛盾，點解港珠澳全部車入晒，但係咧點解深圳灣一條開九龍容易咗嘅線都唔計？講真講金巴咧，其實仲要係佢金巴係冠中嘅一份子嚟嘅，係即係會費公司嘅一份子嚟。我要交幾多？喂，你講起呢啲嘢，有冇發覺喂雨巴啲意外係真係少啲㗎嘛？係啊，炒車係少嘅，全部公司之中係最少，即係嘅專利巴士公司之中最安全就係佢咯。係啊，你諗下我跑魚欄跑到咁鬼飛到咁鬼快都冇事。應該遲早可以攞個12米車過去都得。唔係，其實梅窩話12米車都唔係話好睇，但大澳啊、昂坪嗰啲就唔得啦。但係昂坪都試過11米3啦，11米差點樣？11米7啊，11米7。仲有一架11.97米嘅 MDRS 嚟嘅。唔係，其實梅窩啲路同埋西貢黃石嗰啲差唔多。係咯。但係諗下喎，嗰條東涌道大斜咧，啲 MMC 上唔上得到先有問題啫。嗱，我哋坐過3M 嘅，係咯，但 E400真係好吃力嘅，好無力啊！嗱，但係我哋坐嗰陣係車本客嘅，係重嘅架車啦。係。我覺得咧，可能遲早咧班嗰啲 AD 仔咧，可能咧長期嘅 BEP 都唔出奇。我覺得大多數都係用MD 啦。咁啊，但係 BEP 嘅客量嚟講，用 AD 仔應該唔得。不過算啦 ，BEP 成日都有間唔時都有單層，冇乜問題。嗰啲廢青。啲 young 咩啲冷氣好鬼弱㗎咋。我冇坐過 young man，但係我坐過 man，坐過 man，即係嗰個四方風格。我哋天水圍有3架 young man 咯，即係叫有3架 young man，魚巴派有3架 young man。我真係幾千年咧，其實我係逐步坐嚟嘅。好舊啊，即係好似睇落，即係睇到個車齡好似都。但係其實佢哋係13年車，13年車，但係仲有幾年先出去揀衣殘，不得了。你話城巴嗰批鐵甲，留翻啲唔交會費啲人揸咯。係啊，我聽城巴嗰啲鐵甲幾好歷史力。新巴嗰啲咧，新巴嗰啲真係好弱。新巴嗰啲佢嗰啲好弱，但係城巴有啲慢嘅，有啲弱，有啲強。尤其是8788嗰啲。我哋啲大西北人咧要坐鐵甲，基本上淨係靠城巴咯，再唔係嘅就靠鐵巴。新巴嗰啲梗係靠唔到。新巴嗰啲試過行到唔知962 X 定咩咧，行完根本一啲力都冇。我當時唔在場，佢話俾我聽嘅。我試過坐，不過算啦，我2次坐新巴鐵甲都好似係69，即係 R 8。
568啊，就好似唔知係咪變咗做零件車定嘅。跟住有一次唔知係咪坐咩車咧，即係我都唔係好記得。RX 127，不過而家轉咗做份巴士。RX 127，其實有兩架 SA 牌啊，都變咗做訓練車啦。last 嗰兩架啦，都變咗做訓練車啦，都平㗎啦。我諗緊我係咪都要吹一吹下？我哋該吹，該吹。咪吹一陣咯，唔好吹咁耐，因為始終佢一陣間向南，唔使住依家唔使住，一大太陽，一陣間佢向南行。而家都燒唔到啦，而家都燒唔到。唔係，因為而家佢個太陽，中午個太陽喺南邊，所以我試過中午啊拍天下嚟咗，火命到不得了。紅天嘅時候，佢中午千祈唔好拍你得到南行嘅路線，哇！曬到你癲到啊！真係。我上次290A 又係290A，哎呀，慳到3點去荃灣西方向，又係黐線。大佬玩到你癲喎，真係290A，真係同你21B 人啊，21B 人，我晏咗4點嘅到咗，又係咁，哎呀真係，我哋啲大西北人嘅痛苦啊！曬到你癲，朝早就曬住出嚟，晏晝就曬翻入去。夜晚又話凍到發癲，係咪？即係點啊？你諗下，喂，如果新界東嗰啲幾着數啊？新界唔係喎，將軍澳嗰啲幾着數，涼住出去，涼住翻入。去到雨季啊，即係夏天咧，佢係最大劑喎。點解？水浸啊，都係。所以住將軍澳嗰邊咧，你去到夏天之後咧，都唔係最好嘅選擇嚟。大西北係最好咯，大西北福地，啲人話屯門。有啲就係曬到窿晒。將軍澳嗰邊咧，就要落到水浸。係啊。我新界南。超速警報喺晒。我新界南，因為我青衣嘛，我又唔知啊，就冇咩好講咯。我近排唔知點解好中意行啲上下環路線啊！即係我近排拍咗上下環路線，首先就又近啊，299S 都有前入行嘅，即係前有坐 H20啲前行，H 係啦，299S 跟住260C、960C、919C，跟住就259X。就講真啦，城巴又冇乜路線會行農場道喎。嗱，你除咗 A29、A27嗰堆啊，同埋呢個55啊，其實有真係冇路線會跑農場道。我對上一次落北城巴跑農場道係 A28嘅。我對上一次 A28慢到你癲。係我對上一次跑城巴行錯城巴跑農場道都係 A28。啊。跟住再上次 A29。唔係，我落翻喺農場道啦。我反而有個試，我坐200年嘅時候，我2年幾前坐200年嘅時候，哇！個車就劈住去喎。嗱，嗰度嗱 X 係嘛？係啊！哎呀，佢跳咗 X424啊，原來。啊，係嘛？係 X424啊。我聽嘅咩？係啊 ，YD1544啊嘛。咁都俾你見到。係啊。你淨係 search 1544 X42 得㗎啦，唔使咩。我今朝報埋個5526行緊嘅948A。我一開頭。我多數中意報繁忙時間路線，又或者係市區廠嗰啲路，市區廠啲車行。我主要都係即係點啊？我週末報得多都係繁忙時間先係。嗰啲比較好玩啲。我行因為翻去會唔會咧全程旁飛站，有1點半喎？我都唔知喎。係啊，真係跳咗啦！有人報咗啦。我想講50號，其實係咪算係可以話一條旅遊專線嘅？即係口岸關口接駁去市區嘅路線。似係啊。其實呢啲可以話係口岸接駁線嚟㗎。55都係啊。55呢啲咪。50佢基本上途經晒九龍區嗰啲旅遊景點。佢爭在入埋個 A+ 同埋故宮咧，都可能都得。仲有埋高鐵站啊，唔知啊。高鐵站我覺得呢50號遲咗可能入埋 M+ 或者故宮嘅。係咯 M+，即係臨入九龍站之前咪入去咯。不過上次我就算我真係 M+ 都冇咩。我就算我平日晏晝1點幾坐都要行成個鐘，黐線。其實講真咧 ，M+ 都冇乜人入去嘅。故宮啊嘛，啲渣人唔中意入啫嘛。我試過入去故宮嗰個唔係故宮
過去 M 加嗰個總站入邊，我當時坐 HK 啫嘛，我見到個 M 加入邊係咩都冇，即係一個人都冇。梗係啦，我坐過 HK 1啊。HK 1舊版即係哇！我坐 DK 7196，哇！個飛機聲大到不得了，即係喺嗰個柯士甸道西個地下通道嗰度。嗰個波箱啊嘛。波法係啊係啊！哇！嗰啲飛機聲真係太〜我哋隧道裏面回音本身都大啊嘛。真正飛機，但係我錄咗個音咧，就係我有一個錄音就係 TL4啊，當時249音我坐到唔到嘅，我播俾你聽。佢大聲不好難聽到。有時有啲踩得，係真係佢嚟嘅 TL4。開到啲聲永遠都係最好聽。係，我而家覺得窩嗰啲飛機聲，其實好多咧冇個差電聲嘅，其實咧好多波箱嗰啲車邊度先會有差電聲咧？你停低嘅車嘅時候，即係你唔喐佢嘅時候咧，你會聽到嗰啲差電聲咯。但架車你一喐嘅時候咧，你又聽唔到嘅。我尋日坐邊一翻到屋企嘅都係坐窩上 UD 590，今日口唔知係咪行到8C咯。UD 590我知係咩，但係唔係因為佢唔知係咪近排電嗰個臨時借咗個，可以同嗰啲 V6X 交換嘅。佢 L 啊，係佢 L。一次係同 V 嗰班 V6X 交換咗，即係借車啊。係啊。唔係咁，其實好老實講，佢水塘嗰啲其實有兩架係變咗做電門啦。其實一開頭佢哋就已經係電門嚟啊。UD 1353同埋UD 551嗰啲電門嚟嘅，我坐過佢哋啊。哇！真係今日車其實講起電門咧，我哋 L 廠有一架最舊嘅電門，你知唔知邊架 ？ASU 14號嚇 ，ASU 14號 PC 即43幾呢架就係電門雞嚟嘅。ASU 搞唔掂 ，ASU 好鬼錯。我試過拍完一次39A之後要上樓。我 N 年前，我諗應該7年前嘅時候，我坐過佢下次係2C。氣門嚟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我真係試過坐到上樓。都幾錯下嘅，但係我唔緊要，我坐幾下都冇問題。北架山都有人住。嚇！有人住喎。其實講真咧，你北架山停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可能有啲客，我知咁，但係可能住澤安村嗰啲人都可能會有興趣想坐呢架。由下面行上嚟咯。係啊，你澤安村行翻上嚟咪搭到咯。翻過馬屋企。你覺得 SY4050會行呢條路咧一定行。其實講真，呢啲嘅車我坐過佢行10號嘅，佢上唔知邊條斜嘅時候咧，係好慢啊，行咗13公里咋。我坐過佢行16。真係我真係坐過 SY4050。我有個學校師兄咧，影到佢行269M， 祖堯村總站。我講個8D，我10號。講起10號咧，我老豆翻學。我更加坐過實力機行269D啊，用值班中喎，即係我嗰時候喺元朗寶源站翻天水圍仲要值班中實力機269D。但係其實10號而家都有用 ASB 啦，其實。自從啲短珠啦，即係瓜晒之後，就轉晒做 ATSC 同埋 ASB 咯。ATSC 你都知啦，我唔會㗎。冷電寶出嚟啊！冇㗎，一見到就會點樣？爆晒粗啊！我一見到 ATSC 我即刻我想嗌冷電寶出嚟啊！一打一路即係唔講啦嚇。ATSC 我都冇乜點坐啊，雖然我有坐過，但係我坐咗3坐。我哋屯門已經我哋啲所人已冇乜 ATSC 得兩部。冇晒啦，直情。以前未有呢度 M 嘅時候，成日都攞嚟行269M 呢啲嚟。唔係因為咧，始終佢市區嗰邊啲
30、34同埋10號係需要短車嘅。咁所以祖堯村咧都係一個問題咯，佢哋個路面問題。其實祖堯村個位係行到12米，但係可能係啲居民或者區議會覺得行12米。我學校之前租過一個涼班，佢車長真係12米，竟然上到嚟。但我又一直喺度諗緊，旅遊班你12米就上到嚟，但係兩種嗰隻。3種啊，知道你係兩種。我要嗱，知道你兩種佢個轉彎幅度係大㗎，佢話3車啊。照到你啊！你剛剛會做成㗎啊！我就覺得好奇怪，12米車你係入到嚟，但係點解巴士你又唔肯俾？但係例如咧，有265M 啦嚇，又可以用上12米喎。咁例如啲路面可能寬啲啦，例如啲路面寬啲嘅，冇祖堯嗰邊。不過其實祖堯嗰邊都行到12米，可能真係區議會反對。有你又唔肯嚟係咪？喂，你諗下喎，西沙都行到12米，西沙灣多路站都行到12米，西沙黃石佢要行到12米。即係高柏嗰啲啊係咪？唔係高柏嘅，高柏係近期㗎嘛。個先之前。我講緊西沙係咁樣，係高柏去到西貢嗰一段。哦。咁窄咁多彎都行到12米。299X 嗰條路啊嘛係咪？係啊，299X。啲車廂都好穩定發揮喎。我就係準備咧要影相 send 俾我老豆，就話41分鐘嚟到黃大仙，好快。由11點半開嘛，而家12點11分。算快啦，超級特快嚟㗎嘛呢個。黃大仙站都飛黐線。你諗下，如果九巴嚟講，一定停黃大仙㗎嘛，一定係好多客停㗎嘛。但城巴嚟講，佢轉乘網絡，佢有人，你唔算好啦。城巴一啲轉乘網絡咁鬼垃圾。我坐到邊度？我記得我好細個嘅時候，呢度好似應該係一間商場，之後而家拆咗啦。其實呢度又唔同到邊度。其實我好細個時候以前住呢度，即係我住上面至上。我想講點解好似有啲似做呢個拍研究嘅時嗰陣時候，前面停嗰70廣告嗰啲嘢。有啲令我諗起咧 N 年前嘅周大福，係。以前咧呢個廣告咧係就通街都係啊，差唔多全部車咧。新城都有啊嘛。九巴都係啊。但係九巴唔見多，見親都係新城。我見得多嗰啲都係 China 嚟啊，即係周大福廣告。九巴喎。係啊 ，China 多 ATR。都好定 A 可能而家周大福集團。都好，我冇乜點見嚟嘅，我唔知點解咧。我成個人生裏面都好，我係冇乜點見，即係直情我一次見都好都冇嘅。因為我而家係咯，我而家嘅年紀，我細嗰個時候成日都見到。我都好，我直到去我中學嗰時候都有啲車。直山去新蒲崗㗎。其實講真咧，都普我連坐都未坐嘅。都普我有印象，都普我冇印象其實，我連見都冇見過。冇啊，因為我啲00後係差唔多。我想講我而家我10後當時都普都仲係我00後，我算係00後尾嗰啲啦，其實。我係因為我11年咧，所以我係10。我07嘅，我09。我覺得咧，我已經算係咁，即係算係恆記界入面咧，差唔多年紀最大嘅，都差唔多，算係大。即係啲恆記好多都係普遍而家都係啊嘛，係啊。即係我唔知你嗰啲湯社可能係咪小學？應該係即係高小啦，起碼。係啊。魚蛋頭冇知。即係魚蛋頭好似唔講啦，唔喺度講人哋啊。我係一陣間得罪人，我哋又玩完㗎啦，奶得㗎啦，我覺得落車先講啦，啲落車先講，錄緊。再唔係咯，我哋陣間成班我哋3條友cancel咗啦，我哋唔單止咧，就俾人就賴嘢啊，真係。係落車先講嗰啲。你九巴仲有一個都好咯，2018年去，但係其實新巴其實我最大嘅回憶就係路班行完出落去又細個成。
老闆都冇覺得我係冇坐過。老闆我反而有，我係做3波嚟。當時我坐去區內。我記得當時咧如果我喺網上睇得清楚好清楚嘅話咧，有啲 AP 佢以前係 K 嘅嚟嘅，L 嗰啲係主要行104咯。我記得我以前即係老闆啦，哇！真係行276A。其實如果你人嘅聲好鬼大聲。Sally 一個我哋預計28分就到英文馬頓。仲有，如果你問我當時經典車仲行嘅時候，我坐邊啲咧最多？我係坐8版最多啊！我坐 Dragon 同埋奧林比安係最多咯。我以前老闆年代嘅時候，我係76A啦，當然就係即係點講？喂，其實而家啲引擎，風筒啲引擎聲嘈啲定係以前老闆啲嘈？我講真咧，我風筒啲聲係真係好嘈，因為我住25樓嘅，25樓都會聽到佢把聲喺樓下邊有行行聲咁樣。風筒聲嘈啲定把聲嘈啲先？老闆你冇上嚟嘅，冇上過嚟青衣長康，我唔知。我個人覺得風筒聲同老闆聲差唔多大。我只聽過就風筒聲咯，係我係嘈到連25樓都會聽到，3更半夜你行通宵線唔好啦嘛。我聽到佢係行咩好似係。我試過嗱，我住係咯，我個位距離5路都有啲距離，但係我龍運嘅風筒聲咧，有時候會聽到一次。我呢度雖然有龍運。哇！龍運 NV37嗰啲風筒聲，哇！我覺得 NV37 算係半全版嘅，因為佢係開到去凌晨嘅先俾翻，即係港珠澳開到凌晨。但係大佬啊，如果想起一個機場線係去到侵蝕嘅夜晚 ，NA 嗰啲3幾個我唔知啊，總之係服務時間去到太陽上山為止。唔係，依家係1龍運1城巴係 NA 全版啊嘛，各自一條 NA 全版咯，即係屯車同埋青嶼各自一條 NA 全版。我喺青嶼幹線，我嗰啲閒置車輛我唔知陣間點搞。有就嗰啲轉頭啊已經拖走晒啦，但係啲56應該係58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嗰啲58。係啲藍電冇出嚟啊！嗱，上次彩虹高趟就係呢度啊，暑假嘅熱點。係啊。我影埋大水牛同埋呢邊有架咩喎？南魚佬都有架訓練車嚟啫。呢兩架。南魚佬都好大個啊，佢都。有啲得。大學喎，佢讀緊。係咯。咁樣佢讀完大學出嚟做嘢咯，我覺得。但佢做咩我都唔知。呢個又。而家呢個就14D 變咗做訓練車。我而家可以試。細聲講嘅，我唔得鏡頭大聲講。俾人 cancel。佢32歲送我票送晒 E4搭俾佢。R 牌都就嚟退啦。係啊。R 牌都就嚟退。係咯 ，R 牌都退緊，但係唔知點解個 P 牌會先嚟。R 牌喂，咁即係隨時 R2Z 5946都有機會。唔係 R2Z 5946冇咁大台。冇咁快，所以佢好似應該13年定唔知12年車。係啊，唉，飛站。咁第一日。唔係喎，佢唔係喎，呢個金碧樓喎，碧海樓。平石村啊，其他大西北嗰啲九巴嗰啲都冇停，城巴停，進取 good 啊！城巴表示，城巴嗰啲表示，城巴表示佢哋唔做由我嚟做 good 㗎，係咪先？不過其實你體業村行翻平石村都唔係話好耐啫。但方便啲啊嘛。即係好似嗰個74X 嗰個74X 嗰個黃石樓一樣㗎嘛。斜線74A 我冇嘢好講。74X 咯。就係74X 我係未坐過。係啊。但係我睇過佢條走線，佢都幾快下嘅。係。幾快啦！我試過平日晏晝4點幾坐都唔使50分鐘呢度學校。飛得快。佢站停晒都唔使50分鐘。佢都即係點話？嗱，嗰時候我坐 V6X 嘅，咁 V6X 力水幾好就。飛到頭板定係咩？
佢始終佢大埔同埋觀塘嘅走線都好直接啊，唔會話又話同你兜入富線啊，又唔會話同你兜入坑啊嗰啲地方。邊度都唔同嘅。更加唔會同你兜入去花店啊嘛。邊度都唔同。不過算啦，我坐嗰陣時候都仲未有花店村嘅。TU 93。其實你當時坐嗰個 S 咧，嗰個沙田廠嗰個 V6X 係飛度頭版定係咩啊？咩啊？你當時坐嗰隻飛度頭版呢隻咩？即係 X 牌呢隻咩？好似係 W 啊唔係 X 牌 X 牌嗰啲。唔係而家調咗去屯門廠。好多。咪一調咗去屯門廠啊！有6架定係 S 咯而家。係啊。其實講真啦，嗰啲車我坐過嘅。我當時 L 廠嘅時候我係坐過。因為我以前咧，我小學2年班咧都開始加入嘅巴士迷啊。我以前咧係就係得最想坐嘅咩就係咩咧？新車坐唔到。咁你小二加巴上，即係同我差唔多時間。我2018年就小學2年班，2017-18年嘅時候咯。其實我真係冇諗過，而家呢11年嘅中學，真係要中3咯。而家都中3咯。真係，你諗下10年11年。可能唔知邊度有嘈交，可能唔知邊度。係咪冇電啊？好彩我帶多咗一個過嚟。你要 check 翻佢温度先，因為如果温度太高，盡量唔好充電。我都唔會充電嘅。喂，你咁講真係，我掹走翻你嘅線。温度太高，盡量唔好充電。白牌呢？嚇得我中意係咪個鹹魚同個司機？因為鹹魚我咁中意同個司機嘈交。跟住陣間嗰住鹹魚入邊有溫豬肉嘅，跟住 X 巴收檔定點樣？係啊，我喺 X 巴收檔都鋪咗啲嘢啦。我有一次咧，總之嗱，我最新鋪嘅唔係而家啊，我最新個鋪係應該我都唔記得幾時，我睇翻先。X 巴收檔咧，我鋪有一個就係寫住話咧。有一次我坐緊 X24去我嫲屋企嘅，睇先，係一架紅 lift 嚟嘅。我當時坐緊6點鐘往油塘尾班車，星期六晚嚟嘅。去到黃大仙廟，我唔知個卡路點咩事咧，行到去嗰個販賣機嗰度咧，突然之間衝咗出車買翻支嘢，然之後上翻車，我上翻車。可能個車長好口渴。我喺 X 巴收嗰邊就話，我唔知個車長得口太乾定咩，突然衝咗出車去買嘢飲。大佬係你唔係開車前買嘅嘢，唔知你而家你中途就唔係，我覺得遲早咧 X 巴收檔會有啲點解車長中途可以落車去廁所啊？我遲早 X 巴收檔有啲咁低質嘅現象。咁又好老實講，你車長中途落車去廁所咁情何嘅？呢啲我體諒嘅，唔係我試過。哇！呢個好似聽過。有一隻放學死低超狗唔知。嗱，屯門廠5G WiFi。我想講，我忽然間諗翻我一個問題。我琴日終於第一次見到啊！我係中咗個 iTop 㗎，我係第一個人發現。iTop 係咪用咗你相？唔係 iTop 係夜晚影嘅。佢係俾我再遲啲影嘅，但係我係俾佢遲鋪，但係影嗰個咧，我係第一個。我想講，你講啦，我啦，我坐過全部機場電視，翻學咧，嗱有陣時候啲車長咧好鬼中意咧喺港珠澳嗰度咧踢人落車。你咩意思啊？我唔識咯，踢人落車你咩意思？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唔翻去地運咯，直接喺港珠澳啊清行。咁人哋要去機場嗰啲咧，你點搞啊？因為我見過有。但係有嗰啲係先機場後港珠澳，然之後再機場咁做先。即係 A25嗰啲唔係 A25，佢係停咗港珠澳，但係佢先去機場。係啊，通常停咗港珠澳大橋先去機場，而家車咗冇易發貨。如果係機場跟住先港珠澳嗰啲，就易發貨啲嘅冇法。嗱，我有一次坐 A21啦，咁我嗰陣時我就因為我接親人嘅，咁但係
但係因為都仲有少少時間，咁不如我就因為嗰陣時冇緊運氣，咁我就不如兜埋入去咩啦？佢翻到 TDC 嗰陣咧，佢竟然冇停低俾我落車，佢直接入咗去泊位。唔係入咗泊位我都覺得你都可以，起碼佢唔係黐走出去市區先啦。即係黐走咗，我又冇好講。唔係我嗰時候，唔係我嗰次拍 A20嗰陣時候咧，點樣講咧？嗱個車長咧開車前搖咗個吹水啦，我都已經話俾你聽佢不過算啦，呢啲嘢咯，其實佢都係去走咗去泊位嘅。不過你黃燈咧，你又唔衝上啲。不過咧嗰時候咧，我已經同車長即係佢開車前已經講定我會喺總站落車，不過算啦。佢都冇乜嘢，佢都走咗去泊位，佢就走咗泊。我已經講定咗，同佢講定我會喺總站落㗎啦。即係點啊？佢車埋你過去上客位嗰度放人。即係車埋個泊位嗰度落放低我。跟住有一次咧，我坐720啦，我坐720去嗰個碼頭啦。係啊。咁我執嘢啊嘛，咁我到總站9537啊，第一架高載彈嚟嘅呢架。點解你話中拎咁咩？咁閃拎㗎？佢好似用咗頭拎嗰個，因為佢闊少少。嗱，咁我坐720啦。係。咁我就去到嗰個碼頭，咁我執嘢啊嘛。咁但係因為我比較多嘢執，咁啊落到車嗰陣咧，個司機閂咗門，閂鬼咗對門。係。俾我鎖咗，但係因為始終我喺巴士咪，我識開門㗎嘛。係。咁啊就開咗中門啦。咁但係我就諗住咁多次個掣啦，咁咩撳極都閂唔到嘅點解？之後個司機行翻嚟之後就同我司機，我頭先被困咗，我開翻對門機就話OK 咁樣咯。呢啲我只能咁講啊，我話我唔明白點解佢會韞咗喺入邊，但係佢唔鬧你都已經算好。即係因為我開翻對門。因為你平時撳呢啲掣，即刻俾人鬧到發癲。跟住嗱，嗰啲反鎖都喺架車入邊啦。咁我有一次係寶林總站，咁我應該行翻去商場嗰度。咁我隔離就有部91M 嘅，跟住我行緊嗰陣，我聽到有人拍嘅聲。跟住之後我就講邊度嚟㗎？咁我就望下啦，對面有架車嘅，原來有個男人拍住部槍咁樣求救。反鎖咗喺部91M 入邊，之後我見到個站長即係嗌過嚟幫開。我想講樣嘢，我試過拍機場 AC， 有一次我翻支 A17啦 ，A17去機場啊，我嗰時候啦，即係諗住坐點啊算啦，車長咧佢 T1 落完下之後即刻上車啦，跟住咧佢即刻問我喂，你去邊嘅咁樣，我去地運啦，跟住佢冇咩嘢嘅，佢一開始都正常，佢落翻去。哇！跟住佢一閂門嗰下咧，哇！已經 feel 到佢草底啦，我已經。個閂門係勁暴力咁，即係好明顯嘅扮一聲咁樣。黐線！我諗咧。喂，我想講啲車長，喂你做得車長嘅，你預咗呢啲嘅責任嚟喎，你點解會可以咁樣？其實我發現好多機場部嗰啲人咧，唔中意啲人坐到去總站嘅，即係去到。唔係，其實呢啲嘢我都同部分卡路都有傾過。佢都話普遍都唔係話咁中意啲客坐總站，即係佢最想係啊！我同即係之前 A20個卡佬都傾過。佢最想一啲人咧坐到機場或者大橋，即係港珠澳大橋嗰邊度就落車咁樣。你試下咗成班巴士咪喺度追車嘅時候，佢夠膽唔翻總站喺度點？好似801定唔知803咧。你試下如果去到嗰班84乜行 A 線嘅話，佢唔翻總站睇下會有咩後果？即刻真係翻發癲啊！成班巴士咪圍牛喺度邊黐啊！MMA 啊，開戰啊又。但其實都係咁多檢車，其實即係嗱啲84。但問題就係咧，由觀塘碼頭我想去藍田點行咧？點去咧？行翻後邊。有冇車去咧？問題就好似冇。係一係行到。你而家今日又冇33。不過算啦，33你都未必係。33有33都未必。唔係你一係就40號攞40號麗港城行過去咯。係咯，得呢個辦法。其實我都唔明白點解33會變咗做平日線，即係33B 啊變咗做假日線。因為你假日行觀塘偉業街嗰邊冇行，就係咁簡單。可以做一個改動啊嘛。我就唔明喎，佢呢啲嘢都係學自己公司嗰間78C。
同埋學到依家33億，點解佢唔改編號？我真係覺得奇怪。唔通淨係咁話個特別班次就算？冇理由㗎嘛。其實佢哋寫特別班次都 OK 嘅，我冇乜所謂啊。佢寫唔係最好好似九巴咁樣攞個框框，即係40X 特別班次，要9D 特別班次。有啲特別班次我就係頂唔順嘅，知唔知邊個84M？我頂唔順呢個特別班。啊！我坐過啊，我坐過。我未坐，雖然我坐過行。我睇車 Cameron 有一個84M 嗰個特別平常班次，即係變咗做特別班啦。佢嗰個我真係頂，佢條走線我真係頂唔順。其實講真咧，佢舊嘅84M係快嘅，但係你無端端做咩事嘅啫？要搞到由快變慢嘅，我好唔明白啊！點解？你真係好似之前沙田，喂，試問沙田有邊啲做得好啊？照你真係。但係我想講，你咁好嘅嘢，你無端端做咩要將佢變衰咧？其實嚇，你又即係你想點啊？前嗰度喺度。唉，嗰部啊，嗰邊有。好似有下單啊，嗰架有下單。唔係嗰邊做頭班喎。咁或者呢架有機會一陣間配程二車喎，唔係，你快啲 check 下 ETA， 快啲 check 下 ETA，check 下 ETA 嘅。已經有人排緊隊喎。係咯，嗱佢，哇！大佬，我真係食嘢有好肚餓，我唔坐手汗啊，我唔同人逼啊。下1點應該係佢啦。當我住啦。哇！合照。喂，合照，嚟。其實1M 我影過佢哋合照㗎啦，我1M 嗰陣。我冇位。